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阿賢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到九龍灣一個全新嘅居屋苑，叫宏志苑啦。咁啊，我記得應該係25年咧，宏志苑應該係居屋王嚟嘅。咁啊，而家啲客人咧陸續收樓啦。咁暫時我哋公司咧就有2個單位咧喺宏志苑準備開工嘅。咁今日我哋就嚟睇第一個。咁呢一個則咧就係宏志苑最大嘅單位嚟嘅。咁今日咧就個客人收咗樓啦，咁我哋就上嚟睇一睇，咁啊睇下而家呢個簡介係點樣嘅，咁啊而家即刻同大家去睇下。係啦，咁啊嚟到客飯廳嘅位置，咁啊單邊窗啦，咁啊見到呢邊望咧就係望麗晶花園嘅，咁就呢邊應該係向西南嘅，西南嘅單位。咁入門口呢個位置咧就會係一個飯廳位，呢度會擺飯台啦。咁一個 L 位咧，我哋會做一個到頂嘅獅子櫃嘅，係啦，飯台就擺呢邊。咁行過嚟少少呢個位咧，就係梳化位。咁啊呢一邊咧，我哋會起一幅磚牆啦，就擺電視機啦。跟住呢個就係大房啦，呢個嘅房門啦。隔離我哋呢度咧，亦都會起翻幅磚牆。咁入邊其實呢個單位嘅電掣位咧，我哋全部都要改晒重做㗎啦。雖然現場見到咧，其實而家啲居屋咧，啲電掣位咧都幾多。咁但係因為啲電掣位啲高度咧，有啲都唔係咁啱用咯。係啦，所以今次啲電掣位咧都要重新做嘅。係啦，咁啊呢個就係大房嘅位啦。咁見到而家啲電掣位咧，其實都係大概離地1米高度咯。咁就同我哋啲家私咧嘅位置唔係好夾嘅。咁所以呢啲嘅電掣我哋都要重做。好啦，咁我哋入去細房度睇睇。咁啊嚟到呢度有一個細房嘅空間啊。咁呢個空間大概係7尺乘6尺左右啦。咁就大家見到咧，呢度有幅好厚嘅磚牆。咁啊大概係頭先度咗咧10寸啊。咁我哋記得喺上年我哋做高宏苑咧，嗰個則咧同呢個咧都係非常相似。咁呢個細房嗰個牆身厚度咧都係咁厚咯。咁都冇辦法，我哋都係要起翻一個磚牆喺度啦。個房門都係做翻呢個位，係啦，因為而家呢個房門咧太闊啦呢度。咁我哋會做翻一個適合尺寸嘅房門咯，做翻磚牆。咁入到嚟亦都會做翻家私嘅。咁亦都係見到咧啲電掣位咧，而家啲位置都唔係咁啱使嘅，都係要重新做過。係啦，咁就呢間房嘅窗咧同另外一間房同埋客廳咧都係同向嘅，都係向西南嘅，都係望住麗晶花園咯。係啦，咁啊呢間房就係咁樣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廁所位置，咁其實呢個廁所我哋都做過好多㗎啦。咁亦都係之前高宏苑啦，亦都有做過啦。青富苑啦，亦都一樣。咁佢個問題咧就係呢隻原裝嘅廁所門啊。咁頭先度過咧有900闊嘅，咁啊太闊啦，咁亦都好阻礙㗎其實。咁我哋就會將呢個門咧就會縮細200度咯。係啦，縮細咗200之後咧，隻門亦都唔會咁佔空間咯。咁呢個企缸咧，我哋會拉直嘅。係啦，咁我個座廁咧會擺嚟中間嘅位置。咁呢一個位咧可以做翻一個洗手盆連櫃啦。係啦，個擺位就係咁樣咯。咁呢個企缸可以做翻個浴屏啊咁樣咯。咁當然瓷磚、地磚啦，做防水層啦，呢啲一定要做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廚房嘅空間啦。咁亦都一樣啦，之前都做過好多次㗎啦。咁就一樣係牆磚。地磚咧亦都會拆晒重做啦，咁亦都會做翻防水層，咁會做翻一個 L 型嘅廚房地櫃啦，咁啊上面做個吊櫃啦，咁會加翻啲拉籃啊，個洗衣機就裝喺個雪櫃底啦，咁個雪櫃咧都無可避免咧要擺喺廚房門出邊噶啦，因為呢個則嘅廚房比較細嘅，係啦，咁就到時做完之後再拍一拍個效果睇下點樣咯。係啦，咁就今日呢個宏志苑嘅叫做開箱片啦，今日去到呢度。咁呢個單位大概係做3個月到啦，3個月至3個半月。咁啊預計大概都係9月中左右起貨嘅。咁到時我哋都會拍條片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過幾日咧，我哋會再嚟一次宏志苑嘅，因為有另一個單位，咁啊亦都係收樓收鎖匙交俾我哋準備開工。不過嗰個單位咧就係最細嘅單位嚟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同呢個單位嗰個分別都幾大。呢個單位係最大嘅。咁過幾日我哋會再嚟睇一個咧最細嘅單位。咁到時我哋再同大家介紹下啦。OK， 咁今日條片去到呢度啦。如果想繼續睇到我哋嘅裝修分享嘅，咁啊記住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今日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